大家好，星期得道，今日是2022年5月11号，今日是星期三的晚上。啊，这节是一节突发新闻，那个消息应该大概是过一个小时之前就流出。这个蓝莓就披露就是说这个已经解散了的612基金里面呢就是有四个信托人。根据蓝莓的消息呢就是说呢四个信托人呢就全部被捕。他们按照顺序呢讲的是陈日君、吴凯仪还有何韵诗还有另一位呢叫做许宝强。根据报道呢这一个呢就是岭大的前教授就是前副教授就在机场呢就是被这一个呢就是国安呢就是拘捕。嗱，这个呢就是较早之前啦个信息啦，就是可能是三个小时之前的信息。咁就是话佢呢当时呢就是前往这个机场香港国际机场啦，预备呢就是搭飞机离开预备呢搭飞机去德国法兰克福。跟住呢就遭受呢国安公署呢就拘捕。咁根据呢个消息报道呢就话佢呢就是昨天的晚上香港时间啦就10号的时候的晚上呢就是预备离开跟住呢就是被国安呢就拘捕。咁而家呢最新嗰个讯息呢当然啦我哋无法核实啦只係知道呢就是蓝莓呢就话收到消息咁样讲警方应该呢就未正式呢就公布呢个事项。咁呢就话呢将另外三个大家都相当之熟悉的知名人士啦一个呢就是主教陈日君书记一个呢就是大律师吴凯仪一个呢就是歌手何韵诗。咁据报呢全部拉的控罪呢都是同国安法呢就有关话呢就是勾结外国势力罪。咁612基金呢里面呢应该仲有一个信托人呢就是叫做何秀兰。根据蓝莓嗰个报道呢就话未有消息呢就关于到底何秀兰呢在还押之中呢就有没有被拘捕。根据我哋早前接收到的信息呢其实我哋一早呢已经有人话咗俾我哋知收到唔同嘅渠道话有消息呢话612基金嘅案件呢国安公署呢一直呢喺度调查。咁接近呢个调查差唔多呢就完成。咁呢就已经有信息呢就讲咗呢应该呢就係会喺近日呢就作出拘捕行动。但如果我哋冇记错呢应该大概一个星期之前呢我哋都曾经讲过。咁就係、是、所以证明呢当时个信息呢就係正確。当时个信息呢仲包含住呢就係话国安公署呢会调查埋嗰啲定额捐款俾612基金嘅人。咁所以呢我仲记得好清楚呢当时呢就係提大家。如果你方便的话请你呢就是去下旅行啦。其实以我们所知呢即是我们本台的听众呢都有不少呢就是612基金的恒常支持者。所以呢这个信息都挺重要希望即大家小心。现在呢你去到一个这样的地步你都挺难想象呢他直情是连那个基金信托人连陈日君连吴凯仪同埋何韵诗佢都唔放过。较早前嘅信息呢就话呢警察呢就係要调查呢就係关于612基金呢就係嗰个所谓清洗黑钱嘅罪名。即係换句话讲俾佢个罪名呢就同呢一个网台主持杰斯咁集资之后呢话佢用嗰啲钱呢就清洗黑钱呢个罪名呢就相类似。呢度要搞清楚一件事呢度亦都要再讲多次即使我哋同612基金係有所谓嘅冲突有争拗对佢有不满有批评佢遭受港共政府政治打压我哋冇可能唔出声两件事係要分得好清楚正如网台主持杰斯当日我哋批评呢个612基金嘅时候佢哋都大大声声出嚟闹我哋，呢一样嘢我接受噶，冇问题，系嘛？我哋成日都讲噶啦，呢嘢拎出嚟辩论咪辩论咯，你中意闹咪闹咯，
你哋係公眾人物，我哋都係公眾人物。嗱，咁唔代表會支持港共政府走去政治打壓同迫害噶嘛？咁所以傑斯俾人拉，後來都冇人出聲，好似都冇人再報道咁啦。啊，我哋都一定出聲，係因為呢個係真係政治迫害嚟噶嘛？嚇，你做節目嚇，結果網台主持傑斯就成為咗最早一個根本就係針對你嗰個言論，針對你做嗰個行為。跟住呢就是以言入罪的第一个港共政府政治打压封杀言论自由的受害者嘛，成为了第一个。同样道理啦，612基金的问题我再讲一次啦，不要俾有心人呢喺度混淆。612基金我完全承认同同意佢绝对有做过嘢，是吧，佢讲緊一定是讲緊有支援啦，因为一路呢大量的抗争者被拉之后呢，絕大多數需要法律支援和支付律師費咧，都是向612基金申請的，嗱，從來冇否認過呢一點啊。嗱，不過呢節咧都唔再作詳細論述啦嚇，其實早前都已經講過好多次啦。嗱，呢節集中翻咧講政治打壓嗰部分。嗱，我哋都冇諗過咧，佢真係連即係陳日君佢都唔放過。嗱，較早之前咧推測佢咧預備去查612基金咧，就係從嗰個所謂清洗黑錢嘅罪名咧嗰度進發。但係而家咧，佢改變咗方向啦，索性咧就話佢咧就係同國安法有關，就話咧就勾結外國勢力。嗱，如果你話講到咁樣嘅罪行咧，基本上咧就係越嚟越唔使證據，只有指控，沒有證據。嗱，大家應該要分到咩叫指控，咩叫證據，指控得越嚴重，你應該要有的證據要越多，這個是正常的法律體系裏面應該要有的東西。現在香港就倒翻轉，指控很嚴重，沒有證據，跟住跟你講案件嚴重，跟住呢就不給保釋，跟住呢案情嚴重了全部要還押。現在呢為什麼香港已經徹底的制度崩潰，就是這樣的原因。現在是指控嚴重，證據不足，沒有證據拎出來的，就跟你說啊，很嚴重啊，那我都可以很容易指控人的，我說你林鄭月娥殺人，罪名夠嚴重了吧，那我還押了先啦，哪裡都不要去了，李家超殺人，你不要走了，你面對控罪很嚴重，所以你不能走。現在香港就是這樣的情況，先跟你說指控很嚴重，你不要走了，裡面有什麼證據不知道啊，能不能夠提供啊？不知道啊，到時先算喎。嗱，佢而家呢個案件咧，正正其中一部分咧，就係我哋好耐之前講過嘅問題。嗱，當中咧，612基金咧，佢用嘅咧係一間叫做真普選聯盟有限公司嘅户口咧，就作為咧就係一個户口去收錢。嗱，我哋好早之前咧就已經留意到咧，如果你話傑斯，網台主持傑斯，因為咧就集資，跟住被告清洗黑錢咧。咁樣，如果你一個基金組織，你用緊另一間公司嚇嘅户口去收費咧，其實你一定會面對相同嘅指控嘅。其實嚇呢一樣嘢嚇真係好抱歉啦。我哋其實咧一直都知道嚇，一直都有講過。嗱，呢件事最終就係牽引到咧，就係一個，即係我哋都經常提到嘅論點，就係我哋喺一個好早嘅時間就已經知道咧，你喺香港嘅法庭打官司咧係冇任何作用，我哋一早已經知㗎啦。咁呢件事咧，所以我哋一直都唔贊成再喺香港進行任何形式嘅籌款，喺香港進行任何形式嘅官司，因為到最終，你連莫講話你個官司冇得贏，你連去籌募資金去進行個官司，佢都會咧就係用國安法同埋咧就係清洗黑錢嘅罪名咧就將你拘捕。嗱，而家呢個案件我哋唔知道佢咧所謂國安公署咧預備咗幾多資料，嗱，但係咧即係真係曾經捐款，係定額捐款又好，用其他方法，你唔係
一個安全隱密的方法捐款的朋友呢，你真的要注意，你有需要呢，請你呢就是盡快去旅行。今次這件事呢，即是其實很不幸地，很不幸地引證了我們的理解和講法，就是無論你覺得你做的事幾咁温和，幾咁斯文，幾咁符合，幾咁符合你心目中你認為的香港法律，咁樣呢，佢而家就話俾你知，係無論你點做呢都冇用嘅。佢要對付你嘅時候，佢就係嚟對付你。好啦，咁呢次呢就突發消息，咁呢就係再有消息跟進嘅時候呢，就再同大家呢就係再講啦。呢次暫時講到呢度，拜拜。